我知道沙灘未啊？十咗沙灘啦，因為星期一係全日入沙灘㗎嘛，星期六就12:1要到。冬天都係咩？冬天唔係，夏天即係呢家係夏天㗎啦嘛。至9月啊，好似係至9月。呢個係咪石澳人叔叔啊？石澳人叔叔。走去填下佢嗰陣。係啊，冇錯，走去填。你第一個單入去啫喎，即係食飯前唔係9號，食飯前係9號，做咗2轉㗎9號。2食4啊，呢個字位。即係佢俾咗個字位你，跟住你再攝98。係啊。哇，電視都爛埋喎，好正。
車啊？係咩？係喎。
9嘛，我幾多？539，我開1702啊。差9就開170嚟。